之前我拍打風嗰條片喺間房度開遮，跟住你哋有人話我知喺室內開遮好容易撞鬼啊！點解你哋要話我知啊？搞到而家晚晚瞓覺都要開遮先瞓得着啊！因為我真係好想撞鬼啊！我大佬人一世咪一世，點都要見識下係嘛？有冇啲靈異專家定靈異學者啊？幫下小弟好冇？我咁孤寒先得㗎，收埋晒啲鬼嘅。如果你唔係嗰啲靈異專家，但係又識得一兩隻鬼嘅咧，麻煩叫佢哋嚟揾我啊！嗱，唔好搭車啊！我驚唔知佢哋係鬼嚟，直接飛過嚟啊！嚇，你直頭係一隻鬼嚟㗎！你仲睇咩 YouTube 啫？快啲嚟揾我啦！嗱，外星人唔好揾我住啦，下次先 OK。外星人嘅鬼就得啦。快啲啊喂，等緊你㗎！薯片、汽水、遊戲機、麻雀同埋功課㗎。可能你會問打8號風球功課要嚟做咩呢？